大家好，又係我蘋果，今日想同大家玩翻呢個 Minecraft 嘅第3集啊！哎呀，撈得超級耐啊，真係。咁就之前拍嗰個地方呢，就唔知點解我睇下先啊，好煩啊！咁就上次玩到喺間屋度嘅，咁鑽石裝嘅又，但係我發覺我死咗之後完全揾唔到我屍體，所以我就黑媽媽。好啦，而家夜晚，我5%，而家仲有打怪嘅，係咪先？冇裝去打怪，係咪先？幾勇啊！英勇嘅行為。咦？有啲羊喺度，做啲豬肉嘅。之前我冇打嗰啲。好啦，我見到先。如果想知道點解，其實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嘢，我打怪嗰陣呢係完全唔會講嘢嘅，因為分咗心好易大，係咪先？想好似拆嗰張床，所以冇得叫，以免我死我瞓埋今晚等到聽Minecraft 世界第2日先嘅啦。咁我起咗2間房嘅，咁第2間係俾青年死吧去，又是誰不讓我睡覺？3歲6王啊，有冇？呢條咁嘅垃圾搞到我瞓唔到，要街佢條死垃圾，死柒！乜的？而家朝早係我哋無敵嘅時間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死啦，食兩鹽先。因為啲僵屍會喺呢度，朝早佢哋怕光啊嘛。What the？ 黐筋！唔係一隻骷髏我啊 ！Creeper， 我 Creeper 嚟啦，驚你！手機版好似冇盾，哎呀，好煩啊！快啲走啦！好啦，我經過一輪嘅辛苦之後，隻 Creeper 差啲將我嚇咗一聲咁樣。其實我係有鬥牛㗎，所以而家收集甘蔗。咁咩咧？死人唔記得咗添。咁去洞穴探險嚟㗎，我哋不如空裝挑戰探洞穴。出啊！嗰個係咪洞嚟㗎？咦，有馬喎！我做咩去呢度？好似兇手係咪先？係啊，好似係啊。唔係咩？喲！哇！做咩呢隻馬細到？呢兩隻真係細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啲細仔馬成日入咗嚟開都仲好熟。有冇射箭嗰啲啊？即係骷髏係咪咁讀咧？射豬仔死啦！唔死大難不死。好，我殺咗你啊嘛！我必須殺埋你。如果唔係你帶個嘴同我 Q 咗我都得㗎。
其實講笑啫，啲豬點會 Q 到我啊？屈晒！我去邊啊？撈嘅唔見咗誒！我去咗邊啊？乜嘅？啊！見到火把，之前係我亂插嘅火把。呢個冇咗呢個窿喺呢度嘅，5%嘅肯定喺呢度。好啦，落去啦。呢個係我之前預先，哇塞，燒食物啊攞嚟，15塊羊扒咋？哇塞，咁高，非常好聞。好，還原返嚟。我又噴出嚟啦！唉，25粒煤礦，我想揾到鐵多啲。24個鐵就做一個鐵裝。之後如果根據你個人需要想做鐵嘅武器嘅話，應該好似34嚿，自己揾都要啦，因為你做埋稿要3個啦，斧頭又要3個鐵啦。人有3需要6喎，老五成日講嘅。睇夠唔夠先？有碎石，咁冇可以打雞啦，好似冇。打雞佢冇跌羽毛，好似係。之前我睇過一段片就話出奇玩嘅 Minecraft，佢話要攻，佢話打怪物會跌羽毛。咁我心諗會跌嘅咩？咁我即刻入 Minecraft 試下啦，係唔會嘅，證實咗係唔會嘅。講完即係證書先嚟啊！咁最好都係揾到村莊啦，因為村莊嗰度有幾間房係會有圖書嘅，一排圖書啊嘛。礦物，方塊武器嗰啦，之後食物，將燒咗啲擺翻入去先，因為你有微燒。將啲武器未放，算啦。就係人有3需要6喎。屈晒！戴副頭盔先。幾 PK 啊！做咗紙啦，係咯，紙唔知攞嚟做咩喎？咁之後就燒肉啦，耶！咁就食物嘅點講？食物嘅問題已經解決咗啦。到咩呢？食物之後到做咩好呢？又冇線，又冇洞穴附近，走太遠嚟咗有界。唔係喎，我冇帶武器喎，我傻咗啊！我冇帶武器，我揾咩洞穴啫？傻咗。咁就中間呢粒就係 shift 嚟嘅，係電腦嘅 shift。咁你令你唔跌落去嘅就咁。頭
水有個頭盔唔知攞嚟做乜。做多幾把啦，人有3需要6喎，做2個啦，係咪先？點算呢？就咁啦，咁就點樣啦？肯定嘅嘛，有輸咗岩傷我哋嘅嘛。其實下一集就係點講呢？之前就搬咗屋啦，咁我真係唔諗住再搬屋嘅，咁就我應該會喺，咁我就會私底下去。其實我私底下會玩嘅，咁我私底下嗰陣呢，就之前出咗去，原來我留咗喺外面啦。上一集之後，我出自己玩嗰陣，我講咩啊？係咯，我上一集完咗之後呢，咁我就出咗去探險啦。探險之後呢，我就咁熄咗機喎。咁呢點知我俾怪物打死咗，所以呢，我就俾人傳咗唔知咩地方，就係咁樣，我就要重新嚟過啦。點解我成日喺下面見到個名？唔係石頭人話，好啦，唔使落住，因為仲有味燒，燒你個頭，燒你阿媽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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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好啦，送個牌先啦。咁啱啱我係喺度哼過。其實我之前諗住打啲花返嚟嘅，係點講呢？總之就不可理喻。快啲啊！好啦，咁我燒埋啲肉就今集就會完啦。快啲！咁因為唔可以過15分，一過15分我就要電腦上載。咁電腦上載就麻煩啦，又要編輯好耐。係啦。咁之後擺啲武器啦，後面就係咪住先？喺度鏟面我啫，咁煤炭。今集就差唔多完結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影片，希望喺下面撳個訂閱或者撳個讚。如果覺得好睇，最好 share 埋俾啲朋友。係咁先，拜拜。